呢個叫做咩水天日色啊，呢個無敵嘅海景，真係只會喺電影入面先會見到，係靚過日本嘅櫻花樹。意大利Amalfi，我好濃郁，好鮮味。酒店下午茶，救命啊！見唔見到幾大燈？呢個構圖，呢個意境，哇，係咪真㗎？Hi 大家，而家咧係凌晨嘅5點鐘，跟住而家咧就喺呢個深圳嘅寶安機場。咁如果你要搭凌晨機嘅話，凌晨出發嘅話咧，其實搭地鐵同埋搭一啲係直通巴咧係好唔方便，而且冇班次，所以唯一嘅方法咧就係搭呢個中港嘅車咁樣直達深圳機場。咁一陣間咧由深圳去到大理嘅機咧就會係6點25分。我而家係都幾期待嘅，唔知道呢個地方係會點，因為其實以前嘅話咧都係比較少去內地旅行啦。咁但係咧身邊有超級多嘅朋友咧，最近呢幾年咧都去咗好多嘅內地旅行，跟住就推薦我你不如都試下去雲南啦咁樣。咁於是咧就有呢個想法啊，係啦，咁去一次雲南睇下點啦，咁順便拍片俾大家睇。其實好多時候嗰啲日本、韓國其實已經去過，所以今次就試下去內地。大概50分鐘嘅車程度咧，就嚟到呢間海景酒店啦。由酒店望出去嘅一個景色超級靚，一入到嚟咧，佢就有一個 welcome 嘅一個小糕點啦，雖然俾我食晒。跟住仲有咧，就係而家咧嚟到只係10點9咋，佢仲有早餐，跟住就嗌咗呢一個雲吞啊。咁而家咧，我哋嚟開箱呢一間今日住嘅酒店，得得。咁我哋住嘅咧就係叫做大理9958酒店啦。佢勁就勁在咧，佢 Trip.com 咧係9.9分嘅，係2025年先開業啦。所以一入到嚟咧，你係會覺得好新啦。咁今次咧就想慳啲啦，豪華啲嘅一個旅行啦。咁所以咧就揀咗呢一間酒店嘅。行到入嚟呢個位置咧，見唔見到呢個空間就係呢個洗手嘅地方啦。佢咧係好似我個人咁樣，大字型咧我都冇佢呢度咁闊。其實呢個嘅空間係等於香港嘅一間細房咁樣噶啦，哇，好誇張！我本身諗住例如可能會有牙刷啊、牙膏啊嗰啲啦，跟住點知咧打開呢個盒啦，除咗有牙刷、牙膏之外咧，佢仲有卸妝棉啦，仲有呢啲壓縮毛巾咧，配套都真係幾全面喎。呢度咧就係個浴室啦，得得，你咁樣向入推啊，呢度就係一個企缸啦。呢個花灑咁得意嘅，呢個花灑係圓嘅喎，幾分嘅。入到嚟呢度咧，佢咧就會有一個 welcoming 嘅水果啦，有一個茶嘅 set 啊，可以俾你沖茶、沏茶飲啊。咁然後咧。呢一度打開佢咧，就係一個 mini bar， 跟住咧呢度入面有雪碧啊、可樂、芬達，全部都係免費㗎，係啊，可以任飲嘅。呢度都幾有格調，你唔會覺得用一啲好深色嘅裝修風格咧，係令到成間酒店成間房係好老派。好，咁跟住咧入到嚟呢一個勁大嘅 area 咧，就係張床啦、客廳 area 啦。其實呢一個 area 咧係超級大咯，佢成間房咧好似係有45平米，已經有一間香港嘅屋咁大啦。跟住咧呢度就係最值錢嘅地方啦。我哋咁樣會打開，行到出嚟就係呢個海景啊！得，呢個無敵嘅海景。呢度有個浴缸啦，但係應該唔會用嘅，因為如果喺呢一度嘅話咧，應該會凍死咗啦。咁然後呢度咧就係，哇，勁超啊！呢個畫面，呢個構圖有冇 feel 啊？有冇 feel 啊？好啦，我哋喺度講嘢，跟住望下個海，仲可以喺呢一度坐喺呢個 sofa， 哇！喺呢一度望住個海，哇，勁超！你睇下，真係喺香港咧，你好少可咧會有前面係一個水平線啦，
再加上係一條勁長嘅山啊。咁對面咧呢個山咧就叫做蒼山啊，佢咧係有海拔最高係有4000米咁高嘅，然後佢個山脈咧呢一度係冇盡頭噶。我企喺度咧，我會覺得哇，係咪真㗎？即係我平時畫畫我就會咁樣畫啦，真實地見到一個咁樣嘅山景咧，係真係好唔同啊！呢個位置完全就係好似啲電視劇嗰啲構圖咁樣啊，意大利Amalfi 嗰啲咧。然後仲有呢一個酒店下午茶係1點去到6點鐘嘅coconut latte 啦，茶啦，可以有啲 nuts 啦。呢度咧係有生果切得好精緻嘅，然後仲有一嚿 tiramisu。係大家，今日咧我哋嚟到第2日，今日咧就包咗一架車啦，咁就係全日9個鐘環繞呢個大理嘅洱海啦。嚇！成個洱海咧130幾公里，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大嘅。咁而家咧，司機嘅第一站咧就帶我哋去呢個鹿餓山啦。咁咧其實就係一條斜坡行落去，然後有個網紅打卡位嘅啫。幾經辛苦咧，行咗一個超級斜嘅坡啦，然後就落到嚟呢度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好細嘅一個灣，因為而家冬天啦，所以好多呢啲樹咧都已經冇嗰種紅色嘅楓葉啦。咁但係咧呢個海面咧都仍然係好靚嘅，哇！真係好靚個冬日嘅海洋喎。再近少少可以望到嗰個蒼山啊，好似我平時畫畫咧會畫嗰啲霧氣喺啲山前面咁啊，真係好靚。咁第2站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個小普陀啦。咁其實呢個地方係咩咧？就係一個咁樣嘅 road 啦，跟住咧直行到去前面嗰度。呢個構圖，呢個意境，然後呢度有漁船啦，跟住有海鷗喺度飛啊！哇！咁其實呢個小普陀咧就係我指住嘅呢嚿嘢啦，就係一個好細嘅廟啦。其實你咁睇，哇！你睇下呢個叫做咩？水天日色啊！呢個哇，我竟然用到我以前嗰啲成語。你可以去買呢啲餵海鷗嘅嘢啦，咁但係我自己就冇買嘅，因為我就冇乜興趣。多人嘅時候咧，就會好多人係餵海鷗咁，跟住好多海鷗飛過嚟咧，咁佢就會影到啲好靚嘅相。然後呢度俾我嘅感覺係所有嘢都好和諧，其實你唔會覺得好有嗰種好突兀嘅感覺，或者人工嘅嗰種感覺咯。去完呢個咁靚嘅小普陀之後呢，第3站就嚟到大理板鎌倉。咁呢個位置呢，就係位於大理嘅文北村，主要打卡位就係影呢個路燈，去呢度嘅 coffee shop 坐下，飲杯咖啡，同埋睇下靚景。呢度呢就好似即係日本嗰啲灣咁樣行落去。跟住呢度呢個景點就係呢一個彩虹公路啦。佢邊一忽彩虹呢？就係下面。呢啲石，呢度就係彩虹咯，有啲搞笑，有啲分嘅呢度。咁咧，下一站咧就係呢一個身後嘅叫做興盛大橋啦。咁咧聽司機講啦，佢就話其實咧呢條橋咧造價係2點幾億啦。但係其實佢係好短嘅啫，咁咧好多人咧會喺呢度影一啲婚紗相啦。但係其實呢度有小伏㗎，因為咧你見到啲水咧其實係好濁，跟住其實條橋咧係好似有啲破爛嘅感覺。雖然遠睇 OK，但係其實近睇就還好咯。呢個朝頭早又行山又影相又去咗啲伏嘅地方，終於有飯食啦！午餐我哋食咗司機推薦嘅地方，佢就話咧呢個係一個即係白族人嘅老字號啦。咁白族咧就係大理入面就比較多人口嘅一個少數民族嚟嘅。司機咧佢自己都係白族人。我哋就嗌咗一個農家小炒肉，救命啊！見唔見到幾大兜？呢個酸辣魚啦，同埋呢個芝麻菜炒豆腐。喺一個咁寒冷嘅天氣入面咧，食
到呢啲咧辣嘅嘢啦，係真係哇！呢個原本係呢個真係，因為因為料係其實可能嚟翻。我覺得個酸辣魚咧係好多骨咯，肉咧係好嫩滑嘅，呢個係真係。食完嘢之後咧，下一站就嚟到呢個大理古城啦，得得得！我哋本身咧由海東出發噶嘛，咁而家咧就一直向下行，由下面兜翻上嚟，爬到去海西啦。咁海西第一站咧，最下面嘅咧就係呢個大理古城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咧有4個門嘅，東南西北門啦。咁咧，我哋咧就主要會行南門，因為南門咧呢度係比較多，即係可能美食啊，或者係一啲小嘅啲店鋪啦。咁至於其他咧，東北西門咧就係一啲賣一啲服裝嘅。咁我自己咧就冇乜太大興趣，咁所以咧就唔會行嗰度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出發睇下呢個大理古城係咩樣？其實我真係好想去呢啲古城好耐㗎啦！我細個咧周杰倫嗰啲 MV 咧，我已經好想去呢啲咁古色古香嘅地方。呢度登樓啊！咁咧我哋咧就可以登樓啦，登到去呢度2樓。呢度嘅屋檐全部都係2至3樓左右，係超級有 feel 啊！兩邊咧都係樹啦，望過去咧全部都好古色古香咁樣。咁我見到呢度咧，都係一啲已經係賣好多嘅鮮花餅啦，跟住賣銀飾同埋賣玉石係比較多嘅。早2個禮拜嚟嘅話咧，應該會見到呢兩邊嘅樹木咧，全部都係黃色、紅色，係會超級靚。去到晏晝係時候飲翻杯咖啡啦。呢間 cafe 就喺古城嘅小巷入面，見到呢間 cafe 嘅好評好似幾多，而且係可以任坐，佢唔會趕你走嘅。去到2樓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嘅書啦，可以喺呢度打書釘、嘆杯咖啡，靜靜地咁坐一個晏晝。佢呢度咧，成個環境咧都係好清靜，古裝 RPG 啦，睇嗰啲古裝小説咧就係咁樣。然後而家終於體會到咧，古人喺個客棧側邊飲茶係幾咁寫意。下一站咧，我哋咧就去到呢一個叫 S 灣嘅地方啦。你會見到呢度沿路咧都係一啲喺水入面生出嚟嘅樹，咁所以咧就感覺好似好有 feel 咁樣。咁呢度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你會見到有好多人咧喺度踩緊單車嘅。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喺洱海嘅一個生態廊道，俾大家去踩單車嘅。咁但係過出咗呢個生態廊道之後咧，就唔可以再踩單車。呢度咧就有好多嘅打卡位置啦，跟住都有人喺下面影相啊咁樣，跟住有啲水邊啊咁樣都係好似幾靚。下一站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叫做喜洲古鎮。呢度咧勁有咧玩嗰種古裝 RPG 嘅感覺啦，有一個商業街啦。佢哋嘅嘢都係大同小異，一係就係米線，一係就鮮花餅，一係就係咩肉乾咁樣，可以到此一遊行一行。上網見到呢間山板咖啡咧，亦都係大理入面比較出名嘅咖啡。咁因為雲南咧係一個咖啡豆好盛產嘅地方，咁所以都想試下呢一個大理嘅咖啡。呢間山板咖啡最出名嘅就係5蚊一杯 Americano， 咁我梗係入去試下啦。入到去佢仲係免費俾我試飲2種咖啡，而且佢嘅咖啡豆咧係真係好香好新鮮，所以我就即刻買咗啦。嚟到喜洲古鎮，我覺得最靚嘅位係呢一條街，完全就還原咗我夢想中嘅場景。大家睇下兩邊嘅銀杏樹，再加中間一條好寬敞嘅大道，你再前面就係一個海拔4000米嘅山。呢一種場景嘅夢幻嘅感覺咧，真係只會喺電影入面先會見到。呢個位置附近冇任何高樓大廈，一啲都唔城市化，可以瘋狂打卡。佢絕對唔會輸俾日本嘅嗰啲櫻花樹，甚至我覺得係靚過日本嘅櫻花樹添。最後嘅一站咧，就去到呢一個叫做雙廊古鎮。咁其實呢個地方咧就有一個大嘅碼頭，不過呢度就主要就係畀旅客嚟旅遊咁樣嘅一個景點。咁然後今晚咧要食嘅咧就係一個我見到都有幾多人推薦嘅一間野生菌火鍋。呢
呢度嘅裝修咧係好有嗰種客棧嘅 feel 咧。呢度望出去咧就係個碼頭啦。喺呢度我就好想影到一種危樓望住窗外嘅日落，飲一杯熱茶嘅感覺。但我發現呢度窗框實在太高啦，所以冇辦法。調料方面就喺出面自助啦。咁呢度嘅特色咧就係野菌，所以入面咧都會有一個野菌嘅辣醬。佢呢個餐咧就送一個包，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嗰個野菌鍋啦。我哋今次咧就嗌咗一個豪華餐，因為入面咧有一個好出名嘅菇啊，叫做見手青。佢本身係白色嘅，跟住你切開佢咧，佢會氧化然後變藍色。所以今次咧就想睇下，咁究竟係點樣樣嘅咧？然後咧，佢有推薦呢一碗叫做涼蝦嘅涼蝦，大理嘅一個特色嘅糖水嚟嘅。這個是見手青。而家試下啲湯先，哇，好濃郁，好鮮味。佢係有菇嘅嗰種鮮味啦，有少少嘅烏雞嘅水咧擺咗落去煲，所以咧嗰個湯咧你唔會覺得佢係真係太過清啦，然後你又唔會覺得佢係嗰啲好味精嘅湯底。俾大家睇下呢個咧就係見手青啦，佢淥熟咗之後咧就係咁嘅色嘅。究竟傳說中嘅見手青係咩味㗎？黑松露溝雞松茸，但係佢嘅口感咧有啲似草菇咯，都幾得意喎，係幾好味嘅，因為佢有淡淡啲黑松露嘅味道，但係佢又未去到個黑松露嗰種咁爆嘅嗰種香。哇，有趣有趣！